下晝啦，咁而家係3點半嘅時間，嚟到咗銀灘。呢度有棵黃花風鈴木開咗花咧，好靚嘅，同呢個藍天相襯，好靚。比起之前過嚟，好似多咗好多嘢喎。而家唔使排隊入場，以前疫情嗰陣時嚟呢，係要排隊慢慢入場，一位位去睇嗰個馬啦，跟住入嚟，唔係排咗好耐嘅嗰次係。咁今次呢，直情入嚟直接入。佢係一個北海最出名嘅海灘，又係免費景點。公共設施都比較完善。而家呢個鐘數太熱太曬啦，我哋就嚟呢個日落海岸餐吧，坐低嗌杯嘢飲，叉下電先，影到電話都冇晒電啦。佢間餐吧個位都幾靚喎，佈置得。呢邊又係水清沙幼咁喎。哇，唔錯啊！哦，那坐上面。佢啲服務員都好有東南亞風情啊。人均點一樣都唔錯。佢哋有呢啲嘢食，同埋個價格係咁嘅。我上到嚟2樓嘆下冷氣，出邊實在太熱啦。喺2樓望返出去，好多位影相，好靚喎。哇！喺2樓度坐住，又有好多景影。有嘢飲嘢食個 menu，咁呢度賣啲景色嘅啲嘢飲就當然貴啲啦。生蠔煎蛋，仲有一份呢個打拋飯，2樣嘢，加份米飯一齊送。不知不覺喺間餐廳度坐咗成唔知幾多個鐘啊！而家差唔多5點鐘啊，個天又開咗咯喎。啱啱仲係幾陰沉嘅，喺度叉咗下電，電話又叉滿電啦，又開始影啊！下晝5點啦，真係日落海岸啊！呢個鐘數陽光又重新出返嚟，返落嚟下面，叫佢開把遮喺度攤住啲張梳化。欣賞下呢個日落，嗱，聽下歌仔啦，攤喺度坐下咁，哇，好舒服啊！嚟到咗日落嘅時間啦，5點44分，聽喺即係喺度行緊嘅時候呢，聽住背景有啲幾優美嘅音樂，純音樂去襯托，係好聽過有人唱歌嗰啲嘢，我覺得好襯呢個環境。呢個時間喺呢啲沙灘上漫步。係特別舒服啊，而且唔熱啊，少少海風。
好開心喺2月底嘅時間，農曆即係1月12號，喺北海嘅海灘享受下北海，享受下海濱風光。今次嚟又真係完全唔同嘅感受。哇！6點12分開始唱歌仔咯喎，嗱我又唔知有冇版權問題㗎，不過一於錄下啦，好好聽啊！一路唱我一路要講下嘢嘅喎，嗰啲氛圍好好啊！嗱，睇下呢個廣東歌幾受歡迎啊！哇，個氣氛好好啊！而家聽下啲歌仔，睇下啲靚靚嘅日落，真係好啱晒呢間餐廳。日落餐廳，日落海岸餐廳。而家佢唱緊一首普通話嘅歌啊，《愛笑的眼睛》。有酒飲啊！開始着咗燈啦喎！啲人咧又點唱啦喎？點唱嘅都係呢個粵語歌啊，即係廣東歌啦，叫《月半小夜曲》啊。佢哋係30蚊一首嘅，咁都有人寫得喎。唱得好好聽啊！仍然是不開口，提近到着，寧與背於深秋。我的牽掛，我的好愛，這之以後。有掌聲啊！現場唔錯唔錯。而家係6點半嘅時間啦，聽住啲靚歌，跟住睇下呢個咁靚嘅夕陽。3號正好朋友們點歌，這首《100小夜曲》送給你們，謝謝掌聲。謝謝。都係忍唔住啊！咁靚嘅日落，梗係唔好嘥啦。咁啊，快啲嗱臨嚟記錄下，就喺呢個咁靚嘅日落。喺呢個時間結束今日嘅行程啦，開心啊！分享到呢度先啦。